Hello， 今日約咗同學咧去公園嗰度燒烤兼野餐。咁而家首先我哋就去 Costco。難得咧今日天氣係暖翻，因為早幾日咧真係好凍又落雨，跟住今日有太陽啦。咁而家平均你就當係20至22度左右啦，晏晝嘅時間。差唔多冬天咧，所以咧而家好早就天黑噶啦，即係5點零鐘就已經天黑噶啦。所以我哋而家要快少少買嘢，然後去會合同學。喺呢邊呢間 Costco 已經開咗一段時間啦，咁樣人流已經冇咁誇張。不過今日個卡帕都係幾乎滿嘅，但係起碼入場唔使打蛇餅。呢隻唔係上次食嗰隻嚟嘅喎，但係都可以買住一包先。我諗住咧買麵包燒烤啦，跟住結果咧嗰啲方包咧冇晒咯，架空晒。跟住牛我哋又係買翻上次買去韓燒嗰隻牛，然後買雞。係啊，反而今日冇晒羊，雞唔係喎。雞係呢隻，我哋大人小朋友加埋有11個，所以買咗3盒壽司同幾盒肉。我哋陣間咧會加錫紙。近海啊！我哋呢度咧係 Port Almond， 佢係好近聖 Kilda 嘅，跟住同埋咧佢可以燒烤啦，同埋側邊咧有好多遊樂設施俾小朋友玩，其實大朋友都啱玩。頭先我自己都玩咗一下，幾好唔錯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親子好地方，然後近海。哇，很快耶！日落啦，好靚嘅日落啊！呢度睇日落超正。其實咧，就算唔係 barbecue 咧，喺草地呢度坐喺度睇日落野餐都好開心。跟住頭先我仲踩咗呢個電動單車，我第一次踩，我冇諗過咧佢係咁勁嘅，即係我一踩落去佢就噗一聲咁樣飛咗出去，嚇死我！因為係我同學個仔租個單車嚟玩，我就試下踩啊，跟下年輕人玩下啲年輕嘢。雖然已經出咗好耐，但係我第一次玩。好啦，日落我哋而家翻屋企啦。今日玩咗一個下晝啦，都非常之開心，同埋咧喺公園度燒烤啊、野餐咧都幾愉快。加上今日天氣好好，咁啊日落開始就凍咗啲啦，所以我哋而家翻屋企。咁今次嘅 vlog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